唔知你哋做閱讀理解嘅時候咧，有冇試過好似呢個同學咁樣俾人扣分啊？明明個答案係一個兩個字嘅詞語，但係佢就寫咗四個字落去。又或者調翻轉，明明個答案係一個四字詞，一個成語嚟嘅，但係你又淨係寫咗其中兩個字落去，咁樣就錯得好唔抵啦。嗱，遇到呢啲情況，我哋點樣判斷佢幾時寫兩個字，幾時寫四個字呢？最簡單嘅大原則，黃老師教你哋啦。你如果懷疑嘅時候，請你喺呢個四字詞中間斬開一半，睇下呢個四字詞俾你分開咗一半之後，各自自己組唔組成咗一個詞語。譬如呢一題啦，寫住思慮周詳啊嘛，係咪？思慮係咪一個詞語呢？可唔可以獨立使用嘅呢？周詳又係唔係一個可以獨立使用嘅詞語嚟呢？答案係呢兩個都可以噶。嗱，講周詳呢，即係詳細啊嘛，係嘛？思慮嘅意思就係思考，思慮同周詳各自自己都係一個詞語嚟。如果你發現呢個情況呢，呢個日就一定唔會係寫四字詞，一定係分開使用啦。嗱，我再講個簡單啲嘅例子，譬如你喺文章見到個詞語，見到佢咁樣寫住喎，認真勤奮啦，認真勤奮。他是一個認真勤奮的學生，咁樣寫啦。他是一個認真勤奮的學生，咁樣寫先算啦。填充題，你會唔會寫認真勤奮做答案啊？我哋唔會噶嘛，因為我哋知道認真同勤奮係兩個詞語嚟噶嘛，係咪啊？我哋唔會將佢當係一個四字詞咁樣填落去個答案嗰度噶。所以咧，點樣判斷我哋幾時寫四個字，幾時寫兩個字？就係你睇下呢個四字詞。俾你分開咗做兩個詞語之後，佢哋各自可唔可以單獨使用？譬如認真，你可以單獨使用噶嘛？佢係一個詞語嚟噶嘛？勤奮你都可以單獨使用噶嘛？係嘛？佢自己本身就係一個詞語，就唔會合埋一齊當佢係四字詞啦。真正嘅四字詞，真正嘅成語咧，係你斬唔開，你唔可以斬開佢哋嘅。譬如啲乜嘢啊？譬如樂極生悲啦，係嘛？樂極生悲呢啲。樂極生悲，你斬唔斬得開啊？嗱，你試下斬咯喎。我哋有冇一個詞語叫樂極？有冇一個詞語叫生悲啊？冇噶嘛，係咪？冇嘅話咧，我哋就一定係四隻字一齊寫落去，當係一個詞語啊，明唔明啊，各位？嗱，大約個少少技巧咧，就教咗你哋啦。希望你哋下次咧唔好再犯呢啲咁大意嘅錯咯喎。再見。